好啊，大家散房啊，睇得多啦，咁不如我哋轉一轉，睇下我哋嘅養殖房啊。呢一個就係我哋嘅養殖魚缸啦，養殖房啦，大家細心啲睇下啲魚啊。喺鏡頭面前嘅呢隻叫紅金鑽，個身嘅顏色係好天然嘅熒光色嘅。喺度呱呱聲嗰隻咧係我隻鸚鵡，佢係成日喺度嘈喧巴閉。呢缸就係亞洲星鑽，大家可以睇到佢啲紋路係好清澈嘅。而嗰條就係亞邊爐啦，就即係紅眼珠。唔好嘈！呢一缸就係一缸紅蓋子。呢一缸就係一片紅色，一隻眼紅色，一隻眼黑色嘅紅金鑽啦。呢條就係亞邊爐啦，佢隻眼都紅色嘅。好，今次我哋係拍住咁多先，下次再影多啲俾大家睇。而嗰兩隻就我隻鸚鵡啦，一隻叫做 Michael， 喺度嘈喧巴閉嘅，而另外一隻就叫做姑姑。姑姑係女仔嚟嘅。好，我哋拍到呢度。